大家好，又翻嚟我哋芒向編輯部節目時間，有我嚟自澳洲嘅真 B C，你好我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亦都有嚟自馬來西亞嘅大馬 Sir。各位芒友好，喺節目開始之前，請大家為我哋三個頻道芒向正向晒冷氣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希望你留低建設性嘅留言啦。好啦，今節呢，大家知道啦，咁好多人都話呢。如果你要報復你嘅前度咁啊過得好啲日子啦。咁但係呢位印度阿哥呢，佢嘅辦法非常特殊啊嗱，咁唔係做啲咩暴力嘢，唔係，佢呢個辦法呢，即係難聽啲講都算唔算犧牲呢？嗬，又唔算嘅，可能係真愛啦吓。因為呢個情節太過離奇啊，相近嘅我淨係喺呢個動作片睇過嘅啫。就喺個分手咗之後咧，嗰個女朋友咧就嫁俾男主角嘅老豆。係啊，呢個反而多喎。好啦，嗱，咁今次咩事咧？係啊，印度北方邦呢個坎普爾一位35歲嘅男子咧，竟然同自己52歲嘅外母咧係結婚喎。點解咧？因為佢要報復自己嘅老婆，佢同老婆炒大鑊嗌交之後咧，就要報復啦。喂，但係佢嘅外母原來咧都中意咗佢個前前女婿好耐咯。係啊，頭先仲想問你點解外母唔拒絕添？中意咯，做咩拒絕啊？做咩拒絕啊？因為唔通做第三者啊？因為佢係你女婿咯，曾經啊，唔通做第三者啊？變女婿變老公喎。咁啊係咁咧，亦都大方咁 show 出咗法院嘅結婚證書，引發咗咧關注。咁當地警方都有作出回應嘅。嗱，咁原來咧呢一個非常驚人啊！咁一對自稱係外母同女婿嘅男女，宣稱咧已經喺法院完成咗結婚登記手續。咁亦都特登公開呢個影片，希望得到大家嘅祝福。咁從流出嘅影片當中睇到呢對男女手中係展示住一張宣稱係法院核發嘅結婚證書，背景配上斷估呢張證唔係流嘅啩？你聽埋落去先。咁大膽。咁背景亦都配上咗同法院呢個法庭婚禮相關嘅浪漫音樂。喺鏡頭前面啊，亦都附帶係呢個傳統花環，以示係恩愛噶。咁報道咗話35歲嘅男方咧，大概1年前就係新婚，但係同妻子發生咗係爭吵。更令人意外嘅係，其實同外母相處過程當中漸生情愫，兩個人漸漸發展出咧呢個係親密嘅關係。但係呢段感情好快就俾佢老婆，應該前妻，唔好意思即係佢而家老婆個女就發現咗啦。咁激到咧兩個人當場對質，亦都令到呢段婚姻破裂嘅。咁直接咧破裂咗之後，兩人直接咧就去即係佢前外母，即係而家妻子同佢咧就話要登記結婚。亦都話而家就係現任妻子就係前外母就係現任妻子啦。咁呢場婚姻完全咧喺雙方自願同埋咧係互相同意情況下係進行嘅。咁咧亦都係希望得到大家嘅祝福，接受佢哋嘅感情觀啊。不過報道當中亦都特別強調，目前好難證實呢段影片嘅真實性。咁呢段咧女婿娶外母嘅影片咧喺印度嘅社交媒體上廣傳嘅，亦都引發咗當地居民同埋網民嘅強烈關注。咁有當地居民亦都透露，呢名婦女咧同女婿其實咧好早之前已經行埋咗噶啦，保持親密關係嘅。有人亦都認為兩人都係咧叫做成年人，呢個係佢哋兩個人嘅自由，但係多數人對呢段婚姻嘅道德底線咧難以接受，紛紛咧就話禮崩樂壞。喂，但係咁當然其實佢嘅呢個即係嗰個老婆啦，而家前妻咧，佢嘅禮崩樂壞嘅意思就係話，喂，屌你我阿媽，即係佢阿媽同我老公行埋咗
嗯，咁但係法理上咧，你又過唔到佢嘅，真心講，係咪先？亦都係難以告佢。我咁道啊，德上咧，倫理上咧，道德上我覺得就唔係咁好咯，因為你咁係嗯喺你呢段婚姻未結束之前，已經同你嘅外母有情愫啊嘛，嗯係咪先？啊，嗯咁其實咧，我覺得你真係報復你嘅老婆咧。嗱，有啲人咧明明係相愛嘅，但係最後佢又分手。有啲人明明分手咧，仲諗住去報復嘅。縱然喺愛情結束嘅尾端，有人會痛不欲生，有人會慶祝嘅，有人離婚都慶祝噶嘛，係咪先？不過亦都好多人諗住報復嘅喎，好似呢位小哥咪報復咯。啊，咁啊好多人都會講啊，點解你咁對我啊？點解佢咁對我啊？唱翻首嗯你把我灌醉，係嘛？灌醉咗佢啊之後咧，唔知做啲咩啦吓，啊亦都讓他心碎，讓佢心碎啦。咁啊，當然你話呢位小哥係咪深愛住佢前妻咧？唔知喎，你咁容易就同你妻子離婚就娶咗你嘅呢個外母嘅吓？咁當然啦，咁其實我覺得報復都冇乜用嘅，真心講，我就唔會啊，真心講。喂，其實你報復係咪證明咗你好愛佢啊？呢個好難說得清喎，好在乎可能佢啊可能當事人都說不清噶喎。咁啊係，梗係唔知啊。嗱，咁啊當然啦，你話啊有啲人就會忘記嗰份曾經嘅美好啦，啊陷入絕望啦。面對咁嘅傷痛，你會選擇報復嗎？我又唔會，我諗快啲忘記仲好。如果係即係為咗報復咁樣，跟住開始一段唔係100%純正嘅婚姻啦，尤其係或者一段感情咧，始終到最尾都係分手收場嘅。我認為係咁啊，咁佢話唔會佢愛佢外長久。母嘅喎，你呢樣嘢係睇你建立喺呢個係咪真係對妻子嘅復仇之上嘅啊？如果你要報復你嘅妻子，一定要同外母啊夾硬，就算唔中意啦，假設啦，都夾硬要同佢喺埋一齊噶，你好痛苦噶喎。係都係嘅。咁睇嚟佢愛嘅，即係佢講啊，唔係我講啊嚇。咁其實有啲人報復我都試過有朋友嘅，咁咪報復佢嘅前女友，咁咪開始同其他女子接觸啊，咁或者係快快脆脆揾個新嘅咯。其實，妖呢啲我覺得反而係戇誇嘅。我對唔住啊，我嗰會唔啲朋友。會唔會有一個情況咧？就係、因為有一個理論咧，就係、如果你去到某一個年紀啦，你揀嚟揀去啊，你身邊啲啱你心水嘅都係同一 type 嘅喎。係啊，啊或者同佢好即係性格似咯，同舊嘅好似嘅，會係咁嘅喎。都有啲咁嘅狀況出現嘅。咁如果你即係連續一啲同佢哋嘅無論係情侶關係或者係婚姻關係啦，連續幾次都衰咗之後，有可能你要反省下問題唔係喺對方身上嘅喎。咁呢個都係嘅，咁但係人總係好少反省自己，好多反省人，好多反省人哋噶嘛。你之前嘅一個關係結束咗啦，跟住你又揾翻咁上下嘅，又係咁上下性格嘅，跟住行咗一排啦，又散咗，又揾翻隔咗一排，又揾翻差唔多一樣嘅，咁可能個問題喺你嗰度喎。都係嘅，都係嘅。我諗起嗰首歌啊，這個白痴為你陪你活一次，沒智商得個痴，時常被偏極容易。誰若有日你中意，心計令我詐不知。有冇人詐不知呢？吓？咁啊唔知啦。反正咧，我覺得呢位小哥如果同佢嘅係外母真係有真感情嘅話咧，當然我接受唔到咁樣，但係我祝福佢。如果係真感情嘅話，係真感情啊，咁我都會祝福佢。但係如果係為咗鬥氣啊，咁就唔得啦。又或者係婚內出軌同佢外母咧，咁就唔得啦。咁就係有道德上嘅責任啦。但係如果你斷晒咧，咁咪唔同，係嘛？咁同埋嗰啲我哋頭先研討嘅一個問題咧，就係究竟應唔應該報復？咁每個人有佢，有啲人係想報復，有啲人就唔報復啊。咁其實即係咁，我講我自己感受啫。即係其實都係嗰句話，而家內地都成日講呢句嘅，即係同自己和解咯。其實你放唔低人哋咧，其實都係同自己過唔去嘅，係嘛吓？咁放低過去，學會原諒，咁我覺得係容易啲有新生活嘅啊。咁可能不過呢位印度小哥話我咪放低過去咯，放低咗
老婆咁而家娶個新老婆，呢個雖然呢個老婆係佢舊老婆嘅老母啫。呢個定義權的確係屬於佢嘅，我唔可以幫佢定義嘅。係，其實我覺得真正報復就係唔理佢，好似好啲嘅。唔好將佢睇得太重，過好自己生活咯。真真正正報復係過好自己生活。當然呢個係我哋理解，有啲人佢一世都放唔低啊。即係好似嗰啲方丈嗰啲咁嘅人咧，其實你就好難咯。我同大馬 Sir 都唔係啲咁嘅人啦。好呢個世界上好多方丈啊嘛，係嘛？好，咁啊，今節嚟到呢度先啦。你咁先，拜拜。